大家好，又係我高峰。近排咧口水多過浪花啦，所以口水咧都講到乾埋啦，諗住食一啲濕口少少嘅嘢，所以今趟咧走去食米線噶。而荃灣咧都有好幾間非常之出名嘅米線鋪，就好似呢依間雲家小窩米線，喺呢個米線關注組咧推崇嘅人氣店嚟噶。夠晒足料咧，亦都係獨立烹煮咁樣，每一窩米線咧都係即刻攞個窩咧就現燒現烤出嚟咁樣。另外有好多啲小食咧都非常之出名啦，就好似係呢個涼拌蜜魚頭，仲有個秘製豬頸肉，仲有啲特製嘅皮蛋啦，夠晒蒜香味，亦都係幾好味。一於同大家咧走入去試試啦。喺開始之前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幫手撳個 like 同埋 share 同訂閱掣。記住用訂閱掣咧唔需要俾錢噶，只要當我哋有最新影片，你第一時間知道噶啦噃。撳咗掣未呢？撳咗掣，我哋就開始啦。其實咧荃灣咧都有成日兩三間非常之出名嘅米線鋪噶，而我咧間間都試齊咁滯，不過咧比較中意咧都係呢間雲家小窩米線咁樣。其實咧佢更加被呢個咧米線關注組咧都大力推薦咁樣噶。鋪仔細細啦，唔算話非常之大啦，好快到新年咧，佢喺門面咧都經已嚟掛滿好多啲新年嘅裝飾，幾有新年氣氛。入到去之後咧，其實咧台唔算話好多啦，地方咧都係比較細少少咁樣噶，甚至繁忙時間咧可能有時會坐得比較逼，亦都係咧幾好生意下，好多人排隊買佢個米線噶。好啦，睇睇個餐牌先，哇，見到咧非常之 sharp 性啦，好多一啲食物咧都係咧影晒相，擺晒喺度，搞到流晒口水添。其實咧佢依家都有兩間分店啦，包括呢個荃灣總店同埋元朗分店咁噶。好啦，睇睇佢個餐牌有咩食啊？包括小窩米線啦，同埋一啲小窩紅薯粉啦，仲有啲涼拌米線添噶。價位咧33蚊啦，38蚊左右啦，更加有啲肥牛啊，甚至牛腩嘅小窩米線。另外加啲餸咧，加11蚊啦，甚至係加每款9蚊。11蚊嘅包括有腩肉、炸醬、豬軟骨、豬大腸、豬皮、台灣腸都有噶。如果加9蚊每款嘅話咧，有呢個豬耳啦、豬脷啦、豬肚、豬紅、雲吞、墨魚丸、乳膚啊、響鈴啊，甚至有啲咧貢丸嗰啲咁樣。所以豬耳、豬脷好多豬嘅產品咧都有咁。另外咧有啲特色小食啦，包括呢個麻辣豬耳啊、涼拌墨魚頭咧，哇呢個好正。就蒜泥白肉啦，仲有呢個秘製豬頸肉啦，仲有啲炸春卷啊，仲有呢個咧涼拌皮蛋咧，都好似好出色下。哇咁快啦，所有餐都叫晒啦，哇用晒啲簡稱啦，叫落咧好得意，大耳亦肥卜。咁大家諗下我叫咗啲乜嘢啦？好啦，咁見到咧，其實廚房咧，因為煮個米線嘅時候咧，佢都一窩窩啦，即刻咧就燒起上嚟啦，所以聽到廚房咧傳嚟轟轟轟嘅一啲咧火爐聲咁，所以咧一定係夠晒熱、夠晒火候啦。好啦，哇咁快咧，成兜米線竟然擺到我台面啦！哇，超大碗啊！其實個匙羹咧都經已夠大噶啦，再加上碗嘢咧好大好大，啲米線同埋啲餸菜咧都非常之多咁噶。當然咧好多啲配料咧放咗落去啦，所以一個人食一定夠晒飽啦。當然我仲叫咗好多小食啊！仲有呢個豬頸肉啦，仲有個皮蛋啦，仲有呢個墨魚頭啦，仲有蒜泥白肉，仲有2杯嘢飲添。首先試個米線啦，飲一飲個湯。今次咧我就係淨係揀酸辣，唔揀麻酸辣嘅，麻到條脷咧避一避咁樣啦嘛。好啦，飲一飲個湯啊！其實中意佢咧都係一啲都唔油膩啦，同埋清清地同埋咧成個湯咧都係酸味味咁樣，簡直就係夠晒開胃。另外咧佢亦都係加咗咧非常之多芫茜咧同埋蔥啦，所以都幾香下。仲有個米線面頭咧都係見到好多啲肉鬆碎啊，就咁聞到都好有呢個肉鬆香啦，同埋食落去咧嗰啲肉鬆味咧都幾足。所以咧再食埋落去咧，佢有啲香酸菜喺度啦，酸酸甜甜咁樣啦。至於個米線咧都幾 Q 彈下咁樣嘅，咁所以個米線咧其實咧一啲都唔油膩啦。同埋唔係話好重口味嗰啲咁嘅版本嚟噶，所以淡淡地、酸酸地，幾開胃，亦都食完之後咧唔會話非常之 heavy 啦。再試埋個米線啦，其實都幾 Q 彈下啦，同埋咧都係比較幼細噶。我掛住拍嘢啦，咁個湯咧都係索咗一段時間啦，佢都係完全冇話咧發脹咁樣，同埋米線咧算係幾滑淨下嘅。好啦，再試埋呢個豬大腸啦，其實咧都係整得咧非常之乾淨啦。咁事關咧都係切開咗一半，唔會話啲豬大腸咧捲住咁樣噶。同埋呢隻豬大腸咧唔算話非常之肥啦，有時肥得滯咧食幾嚿咧就經已滯滯地口咁啦。呢個豬大腸唔算好
肥，咁啊所以咧佢都係咧掛咗少少個酸味味嘅湯落去咧都係唔錯。再試埋個豬耳啦，簡直夠晒脆，卜卜脆，偏硬身少少，但係咧食落去咧嗦嗦聲啦吓。再試埋個雞翼啦，個雞翼咧都幾滑身下啦，咁啊裏面啲雞肉咧都係算幾滑正下咁樣噶。咁當然咧個雞翼咧唔算話咧非常之重嘅滷汁味咁樣啦，但係咧佢掛咗少少一個酸味味嘅湯落去咧，整碗米線咧再加埋啲嘢食咧都係咧酸味味夠晒開晒胃口咁樣啦。好啦，之後咧再試埋其他嘅小食啦，其他嘅小食咧其實都做得咧幾出色下啦，就好似咧好多小食都加好多蒜頭落去咧，蒜香咧都做得咧幾充足下咁樣，就好似呢個皮蛋咁啦。點解好似同我平時食開啲皮蛋有啲唔同嘅？透明色咧，透到咧好似咧望到對面咁樣嘅喎，哇，晶瑩剔透啊嚇！嗱，我比較中意呢個皮蛋啦，唔算話非常之重嗰啲鹼性嘅皮蛋嘅一啲味咁樣啦，有時呢嗰啲味咧比較公公地咁噶，呢一陣味咧都係咧啱啱好清清地咁啦，同埋最緊要呢個蛋黃咧，好似流心咁樣，非常之 creamy 咁樣噶，再加埋少少蒜香啦，呢個咧皮蛋咧都係咧幾唔錯吓，最中意佢就係 creamy 嘅蛋黃啦。去試埋啦，佢啲墨魚頭先，哇，好靚仔下咁樣，同埋咧蒜頭同樣都係落得咧非常之多，鋪晒起面咁樣啦。首先係佢啲墨魚鬚咧都係咧幾多條下咁啦，同埋咧夾到上嚟，其實個墨魚咧都係呢個粗幼程度咧都係非常之粗啦，所以食落去咧非常之爽脆，同埋咧都係好有呢個實在感。事關咧每一個墨魚鬚都夠晒粗咁樣啊嘛，唔會話咧有啲食落去好有實在感。當然咧點埋啊呢個咧醋啦，咁其實咧都可以解一解嗰種油膩，所以咧又開胃又好味又爽脆啦。再試埋啦，呢個蒜泥白肉，哇！啲蒜頭多到咧鋪晒起面，連啲肉咧都見唔到咁樣啦。如果中意食蒜香嘅朋友咧就啱晒咁樣啦。不過咧小心啦，會唔會食完啊有陣味喺個嘴度咧？好啦，蒜泥白肉咧個肉咧都係個質地咧都係正常，唔算話好肥咁啦。最緊要食落去夠晒蒜香味，中意食蒜嘅朋友呢一兜餸啱晒你啦。再試埋下一味咧，亦都係咧整得幾靚啦，同埋幾中意食嘅豬頸肉咁樣噶，佢烤得咧非常之香脆咁樣啦。見到面頭咧，竟然係脆卜卜咁樣啦，咁啊裏面咧都係鎖住咗啲肉汁，初步睇落咧唔算話咧非常之肥咁樣噶，咁同埋面頭咧都係鋪咗咧，都係撒咗少少呢個華鹽喺度咁樣啦。點埋個醬試一試先，嗱，其實咧出面咧都非常之烤到咧非常之少少脆脆地咁啦，咁啊但係裏面呢個肉質咧都係算係幾軟滑滑。但係如果呢個豬頸肉咧再肥些少嘅話咧，再多少少油脂咧就會更好味咁樣啦。呢個味道再加少少華鹽上去咧，咁都唔算話咧非常之鹹啦，香香脆脆，啲肉又嫩滑，幾好味，幾好味。好啦，所有嘢食晒，到最後咧，梗係飲下杯嘢飲啦，咁啊可以咧清清啊口裏面嘅味道咁樣啦。嗱，其實咧佢個檸茶咧都係好似係普通茶餐廳嘅出品咁樣啦。咁個奶茶咧都係正正常常、中規中矩咁樣噶。好啦，嚟個總結先。嗱，其實咧比較中意個米線咧夠晒大碗啦，啲餸咧又夠晒多啦，同埋米線個量咧都係幾多下咁樣啦。成個碗咧都係超大碗啊，一個男仔嚟食咧一定係夠晒飽肚咁樣啦。咁啊同埋咧我中意個湯底咧一啲都唔 heavy 啦，清清地咁樣，少少酸酸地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開胃咁啊！如果你中意食麻辣嘅朋友咧，記住加埋麻辣。今次我就冇加到咁樣啦，咁啊米線咧都幾滑正下咁，但係冇諗過啲小食咧都係整得幾出色下咁啦，就好似嗰啲墨魚頭啊，甚至呢個豬頸肉啊，甚至有好多啲小食咧都係加咗好多蒜香落去，所以中意食蒜香嘅朋友一定啱晒。好啦，今次就嚟到呢度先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都係走過去試試。今集嚟到呢度先，多謝大家收睇高峰嘅片。臨走前記住撳個訂閱掣支持下我個台啦，多謝各位，拜拜。